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頻道。呢套房就勁啊！呢套房咧就喺辦公的海呢度嘅，35平，9萬8。呢個就買部新能源汽車都冇咁平啊。咁咧9萬8咧就可以攞低呢個房35平。咁我哋睇翻呢個格局，呢個格局嗰度咧就方方正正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放床嘅位置。呢個咧就放 sofa。前邊呢度就係電視嘅，都係打一排櫃放嘢嘅。而入邊廂啦，我哋望翻呢個天花先，呢個樓板嘅質量都非常之唔錯。咁咧，我哋睇翻呢個位置，呢個係一個門，呢度咧可以做翻廚房嗰度，或者你去將呢個廚房放翻呢度，都呢個空間都夠嘅。呢個打一排櫃，因為佢煙道同埋呢個消防管全部都佈置好啊。咁咧，仲有呢個佢係一個公室分離嘅洗手間嚟嘅，都功能分區非常之唔錯。我哋會到呢個大廳同埋呢個陽台度，望翻陽台度。呢個陽台度咧就都夠用嘅，可以放翻呢個洗衣機上邊整翻呢個晾衣架。仲有咧就係你個實地去睇，可以望翻呢個麒麟山嘅景觀啊，非常之靚嘅。咁呢個係下晝差唔多5點半嘅時間，光線都非常之充足嘅，採光通風非常之好。咁最重要就係呢個價錢問題，9萬8，9萬8你買咗呢套房之後咧，仲有一個收益嘅問題。收益咧就係你每個月去租到600到700蚊啦。咁呢個咧就遠遠跑贏呢個通脹同埋同期呢個銀行嘅利率嘅，所以感興趣嘅老細可以聯繫我，就係9萬8。重要嘅事情講3次，9萬8你就可以攞低呢個35平嘅單房。咁咧呢度咧就去沙灘又好方便啊，坐車去深圳咧又1個鐘左右啊，買嘢又好方便，住又舒服啊。最主要係價錢問題。感興趣咧就發信息俾我。今期嘅內容咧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